從布拉格坐3個鐘車就到咗捷克嘅童話小鎮 Český Krumlov CK 小鎮。呢度係舊城區嘅市中心，叫做市政廣場。呢個廣場呢，從13世紀呢已經存在㗎啦。喺廣場嘅正中央有一個叫做黑死病紀念柱，係喺1716年嗰陣時樹立嘅。廣場周圍主要都係賣紀念品嘅商店，同埋有好多餐廳。我哋喺廣場旁邊一間餐廳叫做 Authentic Cafe， 叫咗2杯咖啡同埋2個蛋糕，稍微休息下就結束咗第一日嘅行程啦。第2日早上，我哋去咗一間喺網站評分都幾高嘅餐廳食早餐。呢間餐廳裏邊嘅環境呢都好舒服。我哋點咗2樣嘢，一個就係 Egg Benedict， 一個就叫呢個 Pancake。Egg Benedict 就 OK 啦，正正常常咁樣。Pancake 就比較得意咯，佢啲果醬呢喺 Pancake 上邊嘅，咁啊都 OK 啦，咪當下食下佢當地嘅食品咁樣咯。食完早餐，我哋就由呢個舊城區準備過橋過去城堡區嗰邊。喺個地圖上邊，佢個舊城區呢係俾呢個伏爾塔爾河呢彎彎地呢圍住。從河呢向上望就係佢呢個嘅城堡區咯。個城堡區呢係有5個庭院嘅，呢個最出名呢就係嗰個嘅彩貝塔啦。呢度木橋叫做理髮師橋，喺呢度一個城堡就最冇遮掩嘅咯。從木橋行斜咗大約1分鐘到呢，就係到呢個城堡嘅正門。正門旁邊呢有一條護城坑。如果大家好彩嘅話呢，就可以見到一批嘅護城熊。我哋都停低睇下佢哋嘅互動。睇完紅人呢，就到呢個叫第2庭院。呢個主要都係參觀呢個彩貝塔，同埋係買飛 join 呢個 tour 嘅地方咯。呢個係屬於呢個嘅 Lower Castle Area。到咗第4庭院個風格又好唔一樣咯，就多一啲比較突出嘅窗台同埋牆面嘅彩貝，多啲文藝復興嘅風格嘅味道。離開第4庭院，我哋會經過一條喺15世紀建築嘅石柱空中橋廊。而家就叫做斗鳳橋，嗰斗鳳橋呢，就到咗呢個嘅城堡公園。呢個景觀呢，就係好空曠嘅，望過去呢，可以見到呢個舊城區嗰啲屋嘅紅磚屋頂，望呢條伏爾塔爾河，個景觀都好開揚，喺呢度打卡就一流啦。我哋午餐去咗一間比較 local 嘅 pub。今日喺 Český Krumlov 食第一餐晏晝，有2樣嘢。我點個呢就係呢個 beef cheek 牛仔肉，配咗啲咁嘅薯仔喺下邊呢。VV 煮咗食叫嗰個呢就係呢個鴨腿，有啲咁嘅紅菜，有薯仔。咁啊，而家試下好好食先。鴨血咧都好鬆化，好好味。我就嗌咗個鴨，睇下個味道如何先。OK 啦，唔係話十分出色，好似真係我哋嗰啲鴨好味啲咯。另外一樣值得試嘅街頭小吃叫做 Tuturnik。Tuturnik 呢係一啲用麵粉做成一個卷咁樣，跟住 grill 佢。通常呢都係喺上邊呢鋪一啲糖啊或者 cinnamon 咁樣，
中間呢可以加一嚿雪糕。咁我呢度食得好滋味。我哋住嘅酒店叫做 Castleview Apartment， 係非常之接近車可以停嘅入口。因為呢度係好多石屎路嘅，所以個酒店近個車入口呢係好緊要嘅咯。咁喺房間就做個 room tour 啦。呢度就係間房嘅廚房。咁啊，有好多好特色嘅茶壺啦、杯碟啦。呢個就係煮食嘅平台啦。下邊呢度呢，就有個雪櫃，有 microwave， 同埋有啲匙羹啊、叉啊，俾你煮嘢咁樣嚇。有個都好膠質嘅熱水壺。過嚟呢邊就係有一個櫃啦，俾你放衫。有 safe box， 仲有一個好舊式大陸型嘅風扇。洗手間就右邊 toilet 啦，一個嘅洗面盤咯，鏡，同埋右邊呢個咧就一個嘅 faucet，shower faucet。再過嚟呢邊咧就係個餐台啦，都好多 space 可以做嘢。行過嚟前邊就有一張接近呢個嘅 queen size bed 咯，旁邊有兩個好靚嘅燈，上面有幅好靚嘅畫，仲有吊燈添。第一次見喺個睡房有啲咁特意嘅吊燈。咁啊，一眼睇晒啦，都好 functional 嘅，都好有特色，同我哋以前住嘅酒店咧完全唔一樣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呢間酒店另有一個優勝點就係佢好近人氣好高嘅地窖餐廳，差唔多行5步就到㗎啦。我哋 order 咗一個烤肉拼盤同埋一個嘅 mixed salad。個拼盤得牛肋骨咧非常之好味，但係呢度咧人氣好高，大家嚟之前咧就記得呢度訂位。CK 小鎮真係好有童話 feel，係值得停留一晚慢慢參觀嘅。咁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